360啊！我最中意買嗰啲栗子啊，要冇殼嗰啲先得喎，有殼嗰啲唔好食喎，有殼嗰啲好難剝㗎喎。幾好食㗎啲栗子，都唔係好貴嘅啫，10零20蚊一包。我買過嗰啲花生啊，辣到飛起啊！啲麻辣花生，花生我食唔到啊！咦，有啲椰子奶糖啊，試下都好喎。椰子奶糖喎，又有啲泰國茶餅喎，一係入去睇下咩價錢先。啲花生啊冇本事食啦，好硬嘅啲花生。買呢度都好多嗰啲零食啊，幾好食噶。先排咧，佢嗰啲鮑魚罐頭咧，好抵啊，好平啊，唔係好大粒嘅，即係都好似一般啦。